商科裏面嘅紀律及服務。咁我想問讀完之後有冇話係你係可以直接去做紀律部隊嘅？可以啊。咁但係點解會揀 Ivy 咧？點解啊？因為毅進嗰啲我哋未夠水數咯。因為我哋係由 YC 升上 High Dip 嘅，係咯，直升噶嘛。係啊，所以就選擇讀 Ivy。咁嗱，我又有個問題啊，就係、當初有啲咩事驅使到你去想報讀呢一科？即係自己真係想投入去紀律部隊，所以先至去揀呢個。哦係咯，係啦。為呢個社會服務，有冇話係即係可唔可以透露下大概係邊一個行列，即係紀律部隊？我就未諗到嘅，仲猶豫緊。無論入境、海關或者警察都可以咁樣。係啊，所以就猶豫緊。英文咯，始終啲即係佢啲單詞就唔係你平時生活上會見到嘅咯，即係比較深啲嘅咯。同埋呢一科都有啲即係可能統計啊、會計嗰啲，所以就我哋嚟講就會比較辛苦咯，因為始終冇接觸過心理學啊、讀 law 嗰啲咯。但係呢啲嘢係即係將來即係你要做嗰個行業嘅時候都一定係要知嘅。係啊，所以其實都好 practical 嗰啲嘢。係啊，咁呢個係困難位，咁即係最實用嘅方面就係你學完嘅嘢，其實你日後係可以應用到。係啊，有冇其他嘢想分享？即係例如仲有冇其他你覺得學呢一科係好嘅事情？你會識到好多 friend， 同埋會學到好多嘢咯。係咯，你會喺人生呢個讀 Ivy 嘅道路上領悟到好多道理，同埋都有好多實習嘅機會嘅。實習係指我哋而家準備5月份都會準備入民安隊即係 training 啦。體能上你哋 OK 嘛？即係冇話 fit 嘅我哋係 OK 啊，係啦，即係以前都即係我哋做開運動嘅，同埋 YC 嗰陣時都係讀運動，所以就喺運動方面、體能方面就未係會擔心嘅位，反而係擔心 interview 嘅位，係啦，即係可能啲英文能力啊，我哋再有待提升啊，或者係一啲臨時應變嘅情景啊嗰啲，專心上堂。冇錯。雖然啲阿 Sir 講嘅都係廢話，但係其實全部都係精髓。咁你覺得全部 Ivy 最出名嘅科係？我諗應該係 IT 啊。係咯，IT 嗰啲咯，比較出名。咁你哋呢科算唔算係幾？真係小眾，小眾即係冇乜人聽到呢一科。哇，有呢一科係原來咁樣，即係比較少係接觸到原來有呢一科嘅咯。佢除咗 IT 比較出名啦，咁仲有冇其他特色啊？如果一條 Ivy 嘅話，最多人吸煙嘅地方。share 同 like 啊，follow 啊，唔係 follow。subscribe 同埋撳嗰啲。